可樂同埋西柚同埋mineral。嗱咁咧，跟住啦，下半部啦，係咁啊有一個小動作咧，拖延症。其實拖延症咧都係懶嘅。咩叫拖延症咧？即係譬如聽日先啦，遲啲先啦，而家冇時間啦，陣間先啦咁樣。其實時間係自己安排嘅，係有冇心。有心咧就一定做到嘅，係咪？最怕冇心人。你有心乜嘢都做到，最緊要你本身係有心去做，你係冇藉口話拖延嘅。即係如果你揾藉口去拖延咧，其實你就根本係冇心去做嗰件事。咁點解你冇心做嗰件事咧？因為你係唔想做，你冇興趣做同埋唔緊要冇乜問題。咁因為嗰件嘢如果係緊要逼到埋嚟咧，你一定要做。即係譬如你搭飛機，個班機幾點鐘起飛，你冇得拖延噶嘛，係咪？你一定要去噶嘛，咁你咪要逼到自己去咯，唔可以話遲啲啊，班機唔會等你噶嘛。咁其實就係有冇個迫切性去做，咁個迫切性去唔去做咧係自己嘅，係自己個觀點與角度嘅。即係如果你想去解決個問題咧，你就一定係要去做嘅。咁個拖延症，我咧就係冇拖延症嘅。我夠膽講一句，我要做嘅嘢咧，我係一定去做嘅。咁點樣咧？我每一日瞓覺前，我瞓覺前咧一定係寫低張紙仔。我有張紙仔寫低聽日做乜嘢。例如我聽日要去呢度咧好環保噶嘛，唔係日日可以抌垃圾噶嘛，同埋啲垃圾要分類噶嘛。你分類咧，譬如啲玻璃樽啊、鋁罐啊、紙張啊、啲紙皮啊，我哋係分區分日子嘅嚇。咁我哋咧就有個表格，政府會寄嘅表格嘅，咁我就會睇 mark 低。譬如我聽日要去抌垃圾、抌玻璃樽，我張紙仔一定係寫住抌垃圾、抌玻璃樽。同埋譬如我要做指甲，我啲指甲自己做嘅，咁啲指甲差唔多啦，我要做指甲，聽日做指甲，咁我寫住做指甲嚇。同埋譬如我要打電話俾銀行要辦啲公事，咁我又會寫低打電話俾銀行。即係聽日主要做嘅嘢咧，我就會寫低張紙仔，瞓覺之前咁我第二朝起身咧，食完早餐咧，我張紙仔喺台頭嘅，我就知道要咩做。我做完一樣嘢咧，我就查咗佢。做完我查咗佢。我每一日個紙仔咧寫低嘅嘢咧，我全部都要做晒，查咗佢嘅我唔會話有一樣嘢係唔查嘅，一定要查咗佢。咁咪變咗咧，你係冇拖延症，你每一日都解決晒你每一日要做嘅嘢，因為你唔可以拖延嘅，因為如果你今日唔做咧，你聽日都有新嘢，你聽日都會有新嘢做，每一日都有新嘢做。咁你變咗你每日新嘢做咧？你之前嗰啲嘢咧，你就係唔做唔記得，或者覺得由佢先啦咁樣。變咗，如果你嗰件事你唔解決咧，佢可能會衍生到其他嘅問題，同埋會累積咗個問題會嚟越大，跟住咧你就解決唔到啦。咁變咗咧，我每一晚瞓覺，我都會有張紙仔係寫低聽日要做乜嘢。咁例如啦，我聽日要做，譬如我聽日要做咁多，要做5樣嘢啦。點知我真係冇時間冇時間。譬如例如我冇時間打電話去銀行咁樣，咁啊變咗又要再過一日咯喎。咁我嗰日第二日咧，我個紙仔我會再寫翻第二日要打電話俾銀行。即係譬如我今日冇解決到嘅嘢咧，我會寫個新紙仔係再俾跟住嗰一日，我會再寫翻落嚟嘅。即係變咗我係會carry forward 咯如果做唔到，我再寫紙仔。總之每一日瞓覺咧之前咧，我都會寫紙仔，第二日係做咩嘅。咁係變咗咧係冇拖延症。我係咁樣㗎，到而家都係咁樣㗎。我喺香港銅鑼灣，如果我啲朋友上嚟銅鑼灣嗰啲探我咧，佢哋見到我都俾個手指公我嘅 like 我嘅。我係咁，我係好自律嘅。所以咧，其實拖延症其實都關懶啦。即係如果你懶咧，你一定有拖延症，啲嘢係拖嘅，拖一拖。如果你唔懶，你係好自律嘅，好自律。咁你用少少嘅方法咧，就係幫自己去建立嗰個自律。咁你慣咗之後咧，你啲嘢咧就一路咁樣跟住佢咧，你係會好自律嘅。
我個人係好自律嘅嚇，係好自律，好對自己負責嘅。咁變咗，因為咁樣咧，你做人咧就好有自信啦嚇。我係一個好有自信嘅人嚟嘅。咁其實咧，啲自信咧就唔係與生俱來嘅，係訓練翻嚟嘅。咁點樣訓練咧？就係你平時日常嗰個生活嗰個態度啦。你生活嗰個態度有啲咩態度咧，就令到你咧就會有自信。嗱，我係唔懶啦，我勤力咧未必好勤力，但係我係唔懶，同埋好有自律，好有規範，對自己好負責。所以咧，我咧就變咗咧，人哋會見到我咧，就覺得我係好有自信，因為我係對自己負責。所以因為咁咧，我就好中意打高爾夫球。高爾夫球咧又係對自己負責嘅運動嚟嘅，因為自己打自己嘅波嚇，係好有負責、好有挑戰性嘅。所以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希望大家咧聽到我呢個少少 tips，不妨試下你聽日要做嘅嘢，你瞓覺之前揾張紙仔寫低嚇，淨係寫個重點得㗎啦，唔使寫好多嘢，寫重點。咁你第二日咧就攞翻張紙仔。做完咧你就查咗佢，做完咧你就查咗佢，咁你睇下有冇試下查晒啲嘢。OK， 咁下個禮拜日睇下點樣再直播同大家見面。咁希望大家嘗試唔好有個拖延症。瞓覺之前諗下第日要做咩 ，plan 定係做咩，寫低。咁樣，我日日都係咁樣嘅嚇。我一諗起咧，我就寫低；一諗起我寫低，寫低要做咩，要做咩，做咩咁樣嚇。我而家做直播咧，我都寫低晒要做咩嘅。OK， 咁係咁先啦嚇。拜拜，拜拜嚇，拜拜。